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iss Chan 啊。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咧分享一啲咧關於紮肚方面咧要留意嘅地方。去到我哋打結嘅時候咧，留意翻咧，如果你平時打結嘅時候咧打得唔夠貼咧，咁就會比較疏啦，同埋會有啲窿啦。咁所以咧打結嘅時候啦，我哋可以先 mark 住你要打結嗰個位置，然後咧再將短帶搭上去，撳住個交叉位。好啦，咁你打完嗰個結咧，就唔會有窿噶啦。好，咁另外啦，打完結之後咧，隻手唔好咁快走喎，我哋，因為咧隻手咁快走嘅時候咧，咁個結就好容易會鬆嘅。咁所以我哋咧一打完個結咧，我哋攞隻手指公撳住佢先，然後其他手指咧，我哋就接好啲布邊。好啦，我哋大家一齊練習下。